大家好啊，我係有新街阿芝啊嘅 Cheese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下上月嘅入場量房單位啦，12座極高層嘅醫室。呢度咧就係入口位啦，咁出翻嚟咧就係客飯廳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望開陽嘅山景啊，而家咧陽光好好啊，咁入到嚟咧都唔驚個單位潮濕添。咁轉右咧就係洗手間嚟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基本上上月嘅洗手間全部都係名廁噶啦，因為佢哋會有個工作平台喺嗰度咯。咁出翻嚟望翻咧，呢個就係開放式廚房嚟嘅，咁就雪櫃啊、洗衣機啊嗰啲都會喺度，係啦。咁基本上適合一個小型嘅情侶喺度小型家庭啦，即係情侶啊或者夫婦一齊住嘅。咁呢邊咧，佢呢個就係原裝冇任何改動嘅一個 design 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想做個書房啊、衣帽間都冇問題，或者如果你話我想做個床喎，咁呢度墊高佢，咁去做個平台，即係做個平台啦，之後擺個床墊，咁上埋個窗台嗰度，咁就都可以咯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呢個咧就係個衣櫃位啦，咁仲可以擺到個4尺床添。咁對於上車嚟講咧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啊主人房都望到個非常之開揚嘅山景啊咁樣咯，咁前面都冇遮冇擋嘅。咁如果咧對呢個樓盤咧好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過嚟有新街揾我，約我上嚟睇樓啊！拜拜。